喂，各位網友大家好，又到我開運師姐同大家傾下風水運程嘅時間啦。今日專講2026丙午年，亦即係大家成日聽嘅赤馬紅羊年。特別係赤馬年風水曆法上屬於火勢極旺嘅年份，五行火過盛，容易令到人心浮氣躁，血液循環同心血管負擔大咗，所以整體健康運會比往年多啲波動。特別係容易有炎症、血光同埋情緒不穩嘅問題，唔同生肖受到嘅影響都唔同。有啲朋友可能會特別容易病，有啲就要小心意外。唔使驚，等我逐一幫大家拆解，點樣可以避開病氣，守住健康。屬鼠嘅健康運，今年要打醒12分精神，出街過馬路、揸車都要眼觀四面。仲有用廚房刀、剪刀甚至指甲鉗都要慢手細心，好易唔覺意整親。腸胃今年比較弱，打邊爐、食生冷嘢之後好易挖嘢，盡量忍下口啦。另外，今年犯天喊星，多關心屋企人同老朋友嘅身體，有心理準備可能會遇到白事，親人之間多啲問候，互相照應啦。屬牛嘅健康運，牛朋友今年要特別照顧好腸胃，尤其係老人家，唔好亂食嘢。街邊小食太油膩嘅盡量少掂，否則好易搞到要入廠。手腳關節都容易扭傷，尤其係成日坐 office 嘅朋友，記住每隔個零鐘就起身行下拉下筋，唔好坐到硬晒。屬虎嘅健康運，今年會多啲小病小痛，例如感冒、皮膚敏感呢類，但係唔算好嚴重。要留意腹部同腰骨，唔好一下子搬太重嘢。運動方面，唔好勉強自己做高強度訓練，濕熱、油炸食物少食為妙。保持每星期散步、拉筋，清淡飲食就自然穩穩陣陣。屬兔嘅健康運，整體健康唔錯，冇咩大問題，但就要小心飲食衛生，同埋唔好熬夜捱壞個身子。有時夜瞓第二朝會好疲倦，甚至失眠。最好定時作息，每日抽15分鐘做下瑜伽或者快步行，幫身體充電。屬龍健康特別提醒，血印星入命，真係要避一避血光。高危活動好似攀石、滑雪、電單車，今年忍下手啦。煮飯、DIY 整嘢都要格外留神。建議你去驗下身，飲食均衡啲。學生哥唔好成日對住本書，間中望遠啲，伸懶腰，病咗反而拖累成績㗎。屬蛇嘅健康提醒，屬蛇嘅人今年要重點關注心臟、血管同眼睛，容易有血壓高、眼乾、視力模糊。飲食要均衡，唔好成日捱夜同過勞。建議去度下血壓、驗下眼，休息足夠先有精神搏殺㗎。屬馬嘅健康提醒，今年有劍鋒伏屍2粒星壓住，用刀、電鑽呢一類工具千祈要專心。裝修最好交俾師傅搞。泌尿系統易發炎，女士要留意婦科。記住每日飲夠水，唔好忍尿，同埋唔好坐太耐。屬羊嘅健康提醒，過去性會令到狀態唔多穩，出街易跌親、割親，行路唔好睇電話，飲食切忌暴飲暴食，宵夜都係少食為妙。多食蔬果，每日散步20分鐘，瞓前靜坐一陣，幫身心放鬆。屬猴嘅健康運，天9星會招惹血光，極限運動、飆車呢啲今年真係唔好事。屋企尖角位，例如台角、櫃邊，最好貼防撞膠。另外，容易失眠、焦慮、腸胃唔妥，一定要作息定時，食得清淡，情緒先會穩定落嚟。屬雞嘅健康運，受絞煞星影響，今年易有慢性病同壓力問題，例如皮膚敏感、失眠、肚痛。建議每日做少少運動，飲食均衡，唔好捱更抵夜。一覺得唔妥就要睇醫生，唔好拖。屬狗嘅健康運，白虎星會引致意外同血光，高危活動真係要避。日常用刀行路都要好小心，建議要作息規律，食得清淡，做啲輕量運動。有少少唔舒服就要及早處理，唔好等到嚴重。屬豬嘅健康運，天惡星影響泌尿系統同腳部，坐得多或者企得多都會腳痛。記住住對舒服鞋，定時喐動。運動要適量，飲食清淡，多飲水，少食辣。有時間嘅話，做一次全身檢查就最安心。總括嚟講，2026赤馬年火氣旺盛，大家最緊要慢啲、靜啲、清淡啲。無論係行路定做嘢，都多一份留心。飲食同作息就盡量規律，情緒上保持放鬆，少勞氣。每個生肖都有要注意嘅地方，但其實只要提前準備，小心防範，就可以平平安安過渡。
如果覺得呢篇文有用，不妨分享俾身邊朋友，等大家都健康順利。下次再同大家傾下其他運程，拜拜。